對於獎項方面，無論係唔同嘅機構、唔同嘅頒獎典禮，覺得自己喺新人獎項方面嗰個期望又如何呢？期望係一定要攞到獎嘅，希望人人期望可以達到。唔係啊，因為個獎呢，我覺得唔係淨係即係 for 我哋兩姊妹噶，我覺得好多人幫我哋啦，好多人中意我哋音樂啦，尤其是公司同事，其實佢哋為我哋付出咗太多嘢，即係上至執好我哋啲衫褲鞋襪啊，同埋我哋個樣啊，我哋成個 design 形象，其實佢哋真係俾咗好多心機落去，所以我哋都唔想令佢失望咯。即係獎項其實係一種回報嚟嘅，係啊，或者係一種大家嘅成果。冇錯，家姐又點睇呢？我都係多謝翻公司嘅同事，令我哋多咗好多嘅曝光率啦。咁期望呢係咪就係好似妹咁答，一定要攞到，一定要攞到，一樣嘅我哋一致，只要有目標啊，一定要攞到。咁但係呢個係自己嘅期望啦。信心呢？有冇而家開始收下風？究竟我哋究竟得唔得咧？咁樣，我哋有勁敵噶，係啦，你哋嘅勁敵係邊個咧？阿 Fred 啊，佢又靚仔啦，又多 fans 啦，唱歌又好聽。你講鄭俊華係啊，咁點啊？有冇已經一套戰略？我哋點樣同佢隔個劍先咁咧？我哋個頭髮染到同佢同色咯，希望偷啲大紅大紫嘅嗰啲氣場過嚟。好啦，而家仲有個零月啦吓。點樣去令自己一定要攞到獎？仲有個勁敵喺前邊，做啲乜嘢咧？我哋會勤力練吉他，練戲，練 ukulele，同埋我哋會嚟緊都有啲 school tour 啊，咁樣同大家見下面啦。家姐咧，係啊，多啲曝光率，令到多啲嘅 fans 中意我哋啦。係啦，咁使唔使同鄭俊弘啲 fans 講啲乜嘢啊？其實我中意埋我哋啊！我想講，其實我都中意阿 Fred 噶咁。好啦，預祝你哋成功，多謝晒樂印姊妹，多謝。